以去搭快艇。好，拿你这里的。玩完啦，正。我啱先浮潛完啦，超靚啊嗰啲景色。我哋終於到咗呢個島啦，但係咧好衰啊！嗰條狗啱先喺嗰度屙屎，我見到。好靚啦！我而家準備玩香蕉船，但係咧佢哋咧就唔贊成我帶電話咯，即係佢哋話好多人已經係將電話揈咗出去嗰啲海入邊啦咁，但我唔理啦，我要影一啲嘢俾我自己。都好開心啊！可以玩到啲咁刺激嘅運動。我而家咧就要等埋佢哋一齊去食飯。跟住啦，又每人一盤啦，有白飯啦，9碗多音公湯，好正啊！佢仲攞杯西瓜汁俾我，原汁原味嘅西瓜泥漿啊，冰冰凍凍，超正！呢個咧係我呢一世飲過最好飲嘅西瓜汁，甜。聽到。遊呢一個啫喱般嘅海，啲水有幾清，超清。睇下啲沙有幾細，幾幼。哇哦！我本身都想游多陣嘅，但係咧我嘅傷口啊呢度咧，俾啲鹽水浸過之後咧，好似嚴重咗咯，我而家好痛咯，所以我就唔敢再落水啦。我就唯有坐喺呢度感受呢個海啦。哇！咁樣就上岸啦。好，拜拜。OK。好好啦，佢開摩托車啦，就車我嚟嘅呢一個21嘅站啦。咁其實就係一個大商場嚟嘅，但係一路上咧，我已經係又俾人潑濕咗啦，真係，真係開心嘅，開心嘅。真係靚啊！呢個商場。因為我個嘴嚴重咗啦，然之後我而家又個背脊涼浸浸啦，啲衫又濕咗啦，所以我而家都有啲凍。跟住咧，自己嘅手又曬到紅晒啦，真係完全失策啊！今日都係，你聽得幾好都好，我都唔可以做到10全10美。跟住食啲嘢咧，就可以慢慢 hea 下。呢個人咧喺泰國一日冇生蝦，我都唔舒服。食飽之後咧，就可以好好咁行下呢個商場啦。呢個商場咧係好華麗、好靚咯，同埋好有特色。而家啲商場咧都係啲牌子啊、宣傳品啊呢啲咯。佢係有好多裝飾啦，同埋有好多顏色啦，好多 style 喺入邊咁樣融合埋一齊嘅一個商場咯。跟住佢啲設計又好靚啦，即係成個機場咁樣，無端端有條橋喺度。
幾得意。係啊，我偷偷地行過去，即係佢個頭有兩隻鴨。入去換票先。因為咧，我買咗咧本身係最平嘅嗰個飛啦，喺2樓嘅，跟住咧佢又免費轉咗個 VIP 位俾我啦，喺1樓嘅，就係唔係 VVIP 啦，但係係 VIP 啦咁。我唔知係因為即係人數唔多啦，定係點樣啦 ？anyway 啦，都係我遇到嘅一件好事咯。Oh my god! So lovely! Thank you, Adela. 由於唔可以影相錄影啦，咁我就唔錄啦呢啲。咁你大家有機會你自己嚟體驗下、期待下啦。我哋講多句咧，呢個視線勁好。真係受歡迎，主要係個場靚啦，個門口都靚咯，跟住咧個表演感覺好似唔係好多啦，但係咧佢出嚟影相嘅時候有好多人，好神奇嘅一件事。你睇我有夜媽媽行呢啲不見五指嘅路，我真係牛逼！哇哦，夜媽媽終於穿過呢個地方嚟到呢個 Beach Road 啦，我又可以搭篤篤翻去啦，又預備俾人淋濕一身啦。成功坐一部篤篤車，佢好好啊！佢呢度有防護，我就唔使一身濕咁樣翻去啦。嗰邊打晒交啦，呢度就係夜晚嘅海邊啦，我好舒服啊！佢咁樣呢一度咧就係靜靜地啦，我大家喺度好 chill 咁樣生活。嗰邊咧就即係你會覺得海邊同城市係可以咁近嘅。我仲以為係近喺即係 Tiffany Show 嗰邊添先，哇，好正啊！咁我唔使轉酒店啦。